頭打個關斗嚟啊！哇！哇！呢個到頭中啊！幾啊？打到冇幾啊？冇啊！OK 啊，唔得啊！你彈你打好啊！你彈得好勁啊！要好危險啊！唔得，好危險啊！我覺得。係啊，超危險啊！呢個。我都係做下呢啲算，由遠睇到。又要你做坐嗰個啦咁。邊個啊？坐嗰個啦。坐嗰個都得嘅。喂，坐跟住就打翻起身個喎，得唔得啊？我唔得啊！我個唔得嘅，大高啲先。你都唔錯手點高啊？咦 OK 喎。但我想試 Alex 嘅嗰個。邊個啊？試下。邊個啊？唔係咁樣㗎，係彈咗又彈翻起個人之後轉180度再坐落去啊！七轉啊！哇！好難啊！所以跳高啲啦。呢個跳法啦。收飛！試下啦。有先。好靚。就咁樣啦，係嘛？係啊，佢坐落去又好睇。哦，坐落去就好睇。即係我表演一個大字俾你睇啦。哇！哇！得，我要做一個完美嘅。我哋係時候我哋組長。組長。試下啦，出嚟睇嘢嘅。試下啦，試下啦。試下組長，我哋唔可以俾組長咁樣咯。組長 OK 㗎嘛？組長。嚇？應該唔得喎。你試下咯，咪睇下 OK 啊？快啲啊，有位啊！你 show 一聲去啦。你再俾我睇下聲。冇咁婆媽啦。組長出